原來一講開日本嘅 micro brand 咧，就跟住嚟嘅。咁啊，始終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都普遍中意日本嘅。咁啊，小弟都唔例外啦，同大部分香港人一樣都好中意日本嘅嗰種好企理啦，所有嘢都好井井有條啦，自然就對日本嘅產品咧都或多或少有啲情有獨鍾嘅。老實講，上次其實介紹咗另一個嘅日本 micro brand 啦，機緣巧合之下呢，就經朋友啦介紹咗另一個日本嘅牌子，一樣係標榜住 Japan Made 嘅。因為朋友有買到呢個牌子啦，咁我就無聊咁啊 email 去認識下呢個牌子啦。咁啊呢個牌子又咁啱，竟然二話不說咁呢，好快咁寄咗2隻錶俾我玩下喎。咁要還嘅喎，咁我見佢哋咁有誠意啦，咁梗係都要介紹俾錶迷啦。而片尾嗰度咧都會介紹一下呢，爭啲有一隻呢，我都睇中咗，都好想買，好想買嘅。咁今日要介紹嘅呢個牌子就叫做 Carl Lehman 啦，唔係好 sure 係咪咁樣讀啦。咁呢個名就唔係好日本嘅。喺2017年其實喺眾籌嘅一個平台入邊成立啦，日本嘅一啲眾籌平台。咁個 website 上面其實就話係2個人去創立啦。我估呢就一個叫阿 Carl， 一個叫阿 Lehman 啦。咁就未必係日本人嚟嘅，淨係話一啲海外生定點。成立嘅初衷呢，其實同好多牌子一樣，例如好似 Frederick Constant 嘅呢個理念啦，就係呢啲手錶，喂咁鬼死貴，不如自己出一隻手錶啦，就係咁簡單嘅就個諗法。正如我當初都因為 Covid 開始咗呢個 channel， 就洗濕咗個頭啦。希望總有一日賺夠足夠嘅知名度啦。咁個牌子呢，其實就總共寄咗2隻手錶俾我啦，都係佢哋最新嘅系列都算係 Classic Feel 嘅，一隻係黑面，一隻係藍面啦。2個款其實都分別有齊晒藍面、綠面同埋黑面噶啦，都係3個近年最 hit， 近呢10年啦最 hit 嘅一個飾面。2隻嘅分別在於嗰個錶盤，一個呢就你見有3、6、9、12嘅一個 Apply Indices 嘅，而另一個就係阿拉伯數目字啦，印刷面嘅。咁其實數字面係特別嘅，老實講。咁但係如果做到有種立體嘅 Apply Indices 咧，我覺得會更加有驚喜，或者好似Frank Muller 嗰種咧立體自由嘅效果咧，其實就更加好啦。咁希望我諗牌子呢一方面可以做一啲改良啦。咁啊，自此比較之下咧，另一隻立體字咧確實係靚啲，確實係有啲驚喜嘅。我見其他 YouTuber 其實都比較介紹得多呢一隻嘅，因為我諗其實你熟悉錶款嘅話咧，應該睇到呢個錶面咧都會 associate 到一啲嘢，就係 Rolex 嘅嗰個369嘅嗰個味道。都未夠喎，仲有另一個 feature， 唔知你估唔估到呢？就係 PP 嘅 Aquanaut 啦。嗰個膠錶帶嗰個感覺呢，其實就有啲似嘅，以及呢，你見到錶盤最外圍嘅 markings 呢，正方形再加一啲分隔線呢，咁反而令到一隻錶呢，同時有好多唔同錶嘅一個 features， 都幾好其實。嗱，老實講呢，開頭睇嘅話呢，我自己又覺得好似望落好似有啲簡單得滯，咁但係反而呢，好多時呢個就係日本所追求嘅嗰種好簡單嘅美學，唔好有不必要嘅一啲裝飾。正如日本人返工一樣呢，其實都係清一色好簡約嘅西裝嘅。咁雖然日本人衣着上確實係可以好浮誇，咁但係其實好多嘅時候呢，佢哋又好低調嘅，又唔會話太過浮誇。咁所以呢類呢，作為返工通勤嘅手錶呢，就最好不過啦。咁我諗香港嘅情況都有啦，你買隻錶冇理由俾你個上司名貴啊嘛，咁都唔係幾好啦。咁自然呢，就呢啲咁務實嘅錶呢，喺日本呢，其實就幾好賣嘅。38mm 嘅錶款啦，嗱，其實就非常之符合2024年嘅呢個潮流噶啦。你都知啦，依家啲錶迷好麻煩噶嘛，大過40mm 就頂唔順咁啦。嗱，最有驚喜嘅就個厚度就得9.5mm 嘅啫，受惠於呢個機芯啦。嗱，等一陣我哋再講下個機芯。值得一讚，其實就因為本身跟膠錶帶啦，所以成隻錶咧其實就非常非常之輕。咁我都識好多唔少嘅錶友咧，對於太大隻啊、太厚啊、太重咧都唔 OK 嘅，好麻煩嘅我哋啲錶友。咁所以呢一隻咧，我諗一定 fulfill 到嗰一班嘅錶友嘅。藍寶石嘅錶面啦，嗱，6點嘅位置咧寫翻 Japan Made 嘅，嗱，叫得 Japan Made 咧，始終係有一定嘅指引嘅，亦都唔可以隨便去 claim 呢樣嘢嘅。
咁雖然啲 parts 就難免就喺中國生產噶啦，咁但係組裝嘅呢，就喺日本長野縣嘅一間錶工廠去做。呢間工廠其實就1967年去成立啦，直到1980年呢先至轉為手錶相關嘅。咁既然係日本嘅牌子呢，當然就用翻日本嘅機芯 Miyota 啦。如果你熟悉日本呢，亦都知道 Miyota 其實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一個地方名嚟嘅，一樣都喺長野縣嘅，非常接近於港人嘅旅遊熱點輕井澤添，喺輕井澤隔離嘅啫。咁呢隻手錶其實就配搭咗 Miyota Premium 機芯嘅系列啦，9039。咁9039可能有啲人都聽過啦，咁但係呢個機芯有咩特別呢？其實係特別薄咯。呢個機芯本身其實得3.9mm 嘅啫，但一樣有42個小時動力儲備。咁呢個咩概念呢？3.9mm 有42小時嘅動力儲備，俾啲例子你啦。嗱，用到爛嘅 ETA2824啦，4.6mm， 但係都係得38小時嘅動力儲備啫。嗱，除非你係高級版嘅 ETA2892 3.6mm。都有42小時嘅動力儲備，咁但係老實講，有幾多手錶會用到2892呢一個咁高級嘅機芯呢？嗱，機芯薄呢，咁就手錶自然可以做到好薄啦。頭先都講9.5mm嘅啫，一樣都有翻一個100米嘅防水，算係唔錯噶啦。咁啊比較可惜嘅就係唯獨是呢個錶佢冇透底。咁啊牌子嘅回覆當然就係加強翻個防水啦，以及控制翻個成本啦。你始終透底個機芯又需要打磨多啲啦，咁所以就未有做到透底啦。不過我覺得即係起碼少少地其實都加翻啲 engraving 可能好一啲啊。咁啊其實最好不過就係直接將佢哋嘅呢個 logo engrave 落去咪得咯，反正個 logo 都整好咗啦。engrave 應該就唔會好貴嘅啫。咁佢哋就7年時間啦，即係2017年到依家都始終都尚算係一個新嘅牌子。我諗款式上難免有一種俾人有一種致敬嘅感覺啦。其實我自問就覺得問題不大嘅。咁市場始終係自由嘅，有 market 嘅，咁就自然有人做咯。當然我覺得如果呢個牌子即係每一個牌子都係啦，儲到一定嘅知名度啊名氣嘅時候呢，就我覺得一定要建立翻一個自己嘅風格噶啦。就算有時你好有原創性，市場唔接納嘅，咪又係一樣紙上談兵。嗱，定價方面呢，始終係一個 micro brand 啦，咁個價錢上就未必太有競爭性噶啦。咁我自己做錶帶都知道啦。例如呢一隻嘅定價其實就大約4400蚊港幣左右啦。咁你可能會覺得其實都有好多唔少嘅選擇啦，甚至乎平平地去玩瑞士錶都得啦。咁不過好多時買嘢其實就係咁噶啦。咁好似一啲手做嘅眼鏡呢，嗱，我自問就唔係好識欣賞，亦都唔明白一個手做嘅眼鏡點解去到咁鬼貴呢？但係買嘅人呢，大有人在。例如我話俾你知呢，喺 blind test 入邊呢，即係眯埋眼試飲咖啡。咁麥咖啡嘅咖啡呢，其實經常都贏㗎，贏晒好多咖啡，又平。咁但係點解大家又唔去麥咖啡買呢？又中意去啲小店買呢？又貴，又去小店買呢？又未必比麥咖啡好飲㗎。個原理其實差唔多嘅啫，手錶都一樣。如果永遠都係用價錢去 spec 去做一個先決嘅話呢，咁相信亦都唔需要我哋呢啲 channel 去介紹一啲得意啊有理念嘅一啲手錶啦。有時候我諗支持一下 micro brand 都係一個唔錯嘅玩法。咁買錶我成日覺得最緊要買得自己開心啫，買一隻錶自己唔開心，咁又有咩意思呢？咁至於我其實對佢哋呢個牌子有邊一隻有興趣呢？咁製作影片嘅期間，咁自然都要睇下佢哋 website 啊，睇下其他 YouTuber 嘅介紹啦。其實有另一個系列呢，就係 Majesty 嘅 Automatic 啦。嗱，老老實實一開始呢，其實呢，真心覺得呢個款呢，有啲似 Nautilus 加呢個 Polo S 嘅一個結合嘅，感覺都有啲致敬嘅感覺啦。但係認真又唔係，睇下啲 YouTuber 介紹呢，就俾佢嗰種類似 Royal Oak 嘅嗰個錶身呢，兩邊呢，嗰個切割嘅嗰個做工呢，吸引咗我個注意力。我就真係因為 Polo S 同 Nautilus 呢都唔係呢一個錶身噶嘛，咁反而令我咁嘅一個組合呢，咁嘅 combination 呢，令我有嗰種眼前一亮嘅感覺。不過6點鐘個 open heart 嘅嗰個設計呢，嗱，確實就有少少奇怪嘅。如果你問我，反而喺呢個情況之下呢，日期窗就好啲。咁雖然大家都知道我唔係好中意日期嘅，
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六點位嘅日期窗呢，我仲係可以接受到嘅，因為始終嗰個你覺得個視覺呢係都算係對稱啊嘛，唔係3點鐘嗰個位置啊。而令我最有驚喜嘅呢，竟然一隻全黑色嘅版本喎，全黑色喎呢度。嗱，雖然呢其實就 PVD 啫，咁始終咁細嘅牌子亦都冇可能做陶瓷噶嘛。咁呢度係 PVD 啦，咁但係有呢種全黑嘅呢個感覺呢，因為始終暫時 Nautilus 同埋 Polo S 佢都冇出一個咁嘅感覺，反而令我有少少心動。不過2024年嘅我呢，都真係買錶買得太多啦。雖然年年都係咁講嘅，年年都話唔好買，點知都係買咗好多嘅。咁希望呢條片播完之後呢，可能牌子呢真係會考慮寄一隻俾我 review 一下啦，俾我讀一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先。嗱，如果你對呢個牌子都有興趣嘅話呢，咁暫時只可以去到佢哋個 official website 度落單啦，因為暫時香港仲未有佢哋嘅銷售點嘅。咁希望你中意今次嘅介紹啊，今次呢個日本嘅 micro brand。咁希望陸續我哋都會有更多嘅日本嘅 micro brand 去介紹啊。咁未訂閱嘅記得訂閱支持一下我哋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